雞蛋仔中文教室之輕鬆學漢字 by Egpuff Cantonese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嘅故事時間。今日我哋想透過一個故事嚟介紹一啲中文字俾各位小朋友喎。今日呢，我哋講嘅故事叫做兔子找蘿蔔。喺個名度都知道係關於兩隻兔仔揾蘿蔔嘅。咁喺我一路講故事嘅時候，就會有一啲中文字出現㗎咯喎。唔知各位小朋友可唔可以作為一個小偵探，揾返呢一啲中文字出嚟呢？我哋而家開始講故事啦。從前喺一個好多樹嘅森林裏面，有座好高好大嘅山喎。呢一個森林裏面仲住咗兩隻兔仔添啊！有一隻係大兔仔，有另外一隻係小兔仔喎。因為佢哋兩隻兔仔其實係兩兄弟嚟㗎，所以佢哋生得好似樣，一樣都有長長嘅耳朵同埋大大嘅眼睛。佢哋兩隻兔仔唯一唔同嘅就係大兔仔呢生得比較大隻，所以佢有一隻大手喎。而小兔仔呢，佢就比較年紀細啲，所以佢有一對好小嘅手喎。有一日，小兔仔就同大兔仔講啦：哥哥，哥哥，我好肚餓啊！我好想食一啲又大又甜嘅紅蘿蔔啊！大兔仔聽到之後就話啦：弟弟，我知道呢一座山後面嘅高山上面呢，就有一啲好大好甜嘅紅蘿蔔啊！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行上山上面摘呢啲大紅蘿蔔啊？小兔仔聽到之後好開心啊！佢即刻就話啦：梗係可以啦！為咗食呢啲又大又甜嘅紅蘿蔔，我一定可以行上呢座高山㗎。於是小兔仔同埋大兔仔就一步一步咁行上呢一座高山啊！佢哋好努力咁行咗上山頂喎。行到上山頂之後，呢兩隻小兔仔真係見到有好多大紅蘿蔔啊！小兔仔真係好想快啲試下啲大紅蘿蔔甜唔甜啊！於是佢立即去摘呢啲大紅蘿蔔。點知小兔仔只有一對小手，佢唔夠力摘呢啲紅蘿蔔啊！因為小兔仔摘唔到大紅蘿蔔啊，所以佢好唔開心。佢就同大兔仔講啦：哥哥，我隻手太細隻啦，我都摘唔到啲大紅蘿蔔。喺呢個時候，大兔仔就同小兔仔講：唔使擔心，等我用我嘅大手嚟幫你啦。最後，大兔仔用佢嘅大手摘咗好多大蘿蔔啊！佢哋兩個食完啲紅蘿蔔都覺得好甜好好味啊！佢哋兩個都好開心啊！各位小偵探，唔知你哋頭先揾唔揾到匿埋喺故事裏面嘅5個中文字呢？不如等我大兔仔介紹一下呢5個中文字咯。第一個字係山，第二個字係手，第三個字係
大。第四個字係高。最後一個字就係小。唔知你哋可唔可以喺故事裏面揾齊晒呢5個中文字呢？如果成功嘅話，你哋真係一個好叻嘅小偵探啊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雞蛋仔中文教室嘅影片，記得喺 Facebook 呢個專頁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喺 YouTube 呢個平台咧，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。我哋會喺呢2個平台咧都分享一啲中文嘅教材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